佢哋咁 chill 喺度玩緊咩啊？咦，佢哋打緊嗰個波好似係木做嘅喎，唔通呢個就係傳說中嘅木球？講翻木球呢個運動係咩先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平民版嘅高爾夫球啦。咁其實木球佢嘅動作同姿勢都係類似嘅，不過佢相對上嚟講又唔使高爾夫球咁樣翻山越嶺得咁誇張啦，即係唔需要好大笪地，一個足球場都足夠啊！我哋就主要都係打直線啊，粒波，咁你粒波就唔會飛起嘅，都係碌地咁樣啦。木球同 golf 嘅計分方法咧，其實係一樣噶啦。你要打一桿出去，咁你到就到，你唔到可能會 OB 再罰多桿。呢個運動就非常之睇 strategy 啦。咁所以我哋每一桿咧都係需要認真咁思考過，然之後再用一個流暢嘅動作，咁就好講求我哋嘅心態啦。就喺個比賽嗰度，我哋嘅目標係好高嘅，即係我好想打得好好，咁就更加容易好緊張啦。一緊張咧就當然比較容易失球啦，冇咁 stable 啦。咁當然就有翻啲 trainer 嘅指導啦，同埋我個人翻屋企沉思咗之後，有啲 decision making 嘅 mistakes 之後，第二日翻去係的確有一個冷靜嘅心去對呢個打木球呢件事係比較好嘅。我覺得木球隊打波嘅氛圍都幾 chill 嘅，咁我哋嘅 trainer 都會成日幫我哋 pick up 好多嘢啦。木球隊嘅打木球嘅動作咧都係相似，咁大家都可以幫手互相監督對方嘅姿勢啦、速度啦、tempo 啦，同埋瞄波嘅方法。我覺得更加嘅係我哋除咗會 focus 喺練波嗰陣啦，我哋都會好 focus 翻我哋完咗之後，大家會唔會一齊食嘢啊、傾下偈啊，即係唔會淨係關心大家喺木球成績上面有冇啲咩上上落落啊，需要 take care 嘅嘢啊，都會關心翻大家。首先一個係一個好新嘅運動啦，即係喺中學真係唔係好普及啦，我都係喺個大學先知啦，就會令大家喺同一個起跑點度開始呢個運動啦。相對個競爭比較良性啲啦，因為大家都比較新啦，咁就會多咗好多嘅機會去同其他院校有交流啦。咁你都可以睇下其他院校有咩場玩啊。近期啲我哋都可以去其他嘅國家或者地區度參加啲比賽啦，有啲 training camp 啦。咁當然都有學校嘅分迪啦，可以同其他國家嘅球員有啲交流啦，好似去馬來西亞、泰國嗰啲。嗱，睇完係咪都覺得佢哋好 chill 呢？不過唔單止係咁㗎，我哋城大嘅木球隊好勤力㗎，佢哋每一個星期都風雨不改咁去練習。嚟緊2026年3月7號去到8號，佢哋會喺香港中文大學夏定基運動場打大專木球賽。有興趣嘅同學仔就記得要嚟支持一下佢哋啦。如果有興趣加入城大木球隊或者其他校隊，咁就事不宜遲，即刻 scan 下面呢個 QR code 報名啦。